嗨，大家好，嚟到啟級咩嘅最後半日啦，咁梗係食埋個早餐之後，去埋最後可以參加嘅活動啦。大家咧記得咧，千祈唔好急住走先，因為咧其實咧我哋仲包咗晏晝飯㗎，可以食埋個晏晝飯先走嘅。而家咧就嚟玩我最中意嘅射箭啦，睇下係咪好叻先？終於咧喺最後嗰日咧揾到埋高爾夫球場啦！而家我哋正式要踏入市區啦，終於到達我哋今晚要住嘅 B&B 啦！而家就嚟 B&B tour 時間啦！我想講咧，呢間屋咧個樓底好高啊，同埋咧佢入邊咧都用咗唔少木嘅元素啦。一入嚟咧就已經係第一間房啦，咁呢度咧就容納到大概4個人嘅日式房嚟嘅。咁跟住隔離咧就係大廳啦，同埋飯廳嚟嘅。飯廳嘅隔離咧就係一個充滿日劇咁嘅開放式廚房啊。咁相對地咧，入邊嗰啲廚房設備都比較有年代感啲啦。咁佢都有提供一啲廚房用具嘅。咁再隔離咧就係洗衣機啦，同埋乾衣機嘅。咁佢亦都有提供一啲洗衣液啦。轉個彎咧就有微波爐啦，一個好細嘅焗爐仔啦，同埋一個冰箱嘅。咁架上面呢度咧就有啲餐具啦，同埋一啲煮食用嘅工具都喺度嘅。大家跟我一齊上樓參觀啦！第二間房咧就大概可以住到2個人嘅，咁就有2張單人床啦。呢度有道門，等我睇下先。咁入邊咧就冇衣架啦，咁相反咧就有一啲雜物嘅。呢一個咧就相對地真係幾有年代感嘅廁所連浴室啊！ Oh my god！第3間房咧就係有3張單人床嘅房嚟㗎。呢度點解會有個類似廚房咁嘅嘢嘅？隔離咧唔知點解有一個類似廚房啦，又有張台頂住嘅房咯。奇怪喎！咁另一邊咧就有大量嘅衣架同晾衣架提供㗎。咁側邊呢啲櫃其實大部分都鎖晒㗎啦，已經冇鎖嘅話咧，其實佢入邊都係一啲雜物啦，同埋有個熨斗咯。行過去另外一邊咧就有一間娛樂室嘅。有一張乒乓波嘅台啦，同埋有一個掉飛鏢嘅嗰啲用具嘅。遊戲室個隔離咧就有張梯啦，咁就可以去上面閣樓嘅。咁呢間閣樓我估都瞓到人嘅，咁不過入邊咧都係有啲雜物啦。咁呢個就係浴室嚟嘅，咁佢相對地真係比較大啲啦。咁亦都有一張幾大嘅洗手盆位可以擺嘢啦，有毛巾啦、牙膏啦、牙刷啦，同埋一個風筒嘅。咁裏邊咧亦都有提供一啲沖涼液啊、洗頭水嗰啲㗎。而家我哋就出門行街啦。行下仲見到呢架小型電單車，好 Q 啊！我哋嚟咗附近嘅商店街行下啦，睇下啲紀念品嘅鋪頭啦。咁呢度相對之後行嗰條街咧係比較冷清少少嘅，唔知係咪因為我哋都算係比較晏嚟，我哋俾咧嗰啲堅魚嗰啲香味咧吸引咗過去望下。佢舊舊地咧好有 feel 啊！睇唔睇到啊？佢嗰啲咧堅魚勁大包。商店街入邊咧係有一個石垣市嘅公廁市場嘅。一開始咧呢個市場咧係喺1899年咧已經有噶啦，咁係八重山地區歷史最悠久嘅市場嚟嘅。
經過咧咁多年嘅發展之後咧，咁市場咧已經從之前嘅魚市場啦，轉型為而家呢個咧多元化綜合市場嘅。咁2樓咧就係一啲特色嘅伴手禮啊、沖繩小食啦。咁3樓咧就有一啲餐廳啦，你可以去食飯嘅。着咗呢對魚拖鞋，我係咪可以變成魚咁樣識游水噶啦？行下咧就見到呢一間啦紀念品鋪啦，咁呢一間咧更加似係集合咗唔同小店嘅一間寄賣鋪咁樣啦。咁裡面咧就有啲護膚品啊、調味料啊、食品啊、手工藝品咧可以買嘅。呢間嘅產品咧，好大部分咧，其實喺其他鋪頭我就唔係好覺眼嘅。咁個別咧有啲產品嘅單價可能會比較高少少咯。發現咗一部咧充滿沖繩特色嘅慢抽機啊！好啊，呢個都 OK。我支筆真係搞唔撚我想要呢個石敢當或者呢個笛。但如果貨期留意翻，每次係要1000嘅。咁呢一間咧就唔係喺住街上面嘅一間紀念品鋪啦。咁入邊咧就有好多日本特色嘅衫啊、裝飾品啊、食物嗰啲嘅。我覺得呢間鋪頭都幾值得行嘅，因為佢入邊有啲特色嘅商品啦，我係喺其他鋪頭咧係冇見過嘅。而家就翻嚟主線任務去揾餐廳食飯啊！我哋咧就好是但咁樣啦，入咗一間 Google 評分有4.4啦，咁亦都有見到有啲本地人會食嘅餐廳嘅。咁雖然佢有實體嘅 menu 啦，咁但其實嗌嘢食咧都係用 QR code 咧落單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作為前菜或者小食，又有沖繩特色嘅水雲啊！咁佢口感咧就係滑滑地咁樣啦，味道咧就偏酸酸甜甜咁樣嘅。咁嚟到石垣島就梗係要食當地嘅特色食物啦，就係海葡萄啦。咬落去咧就好似咬緊啲魚子咁樣，卜卜卜咁樣啦。咁味道咧就幾清爽啦，有微微嘅海水味嘅。咁我哋咧亦都嗌咗比較少見啲嘅海葡萄天婦羅啦，同埋咧水雲天婦羅噶。海葡萄，全部都喺個海度。等我試下炸鼻涕先，個口感咧幾似炸粉絲嘅。咁雖然佢係油炸嘅食物啦，咁但係佢唔會話好油膩嘅。而家咧就嚟食海葡萄天婦羅，個味道咧真係有啲似食緊魚蛋咁樣咯。咁佢同原本嗰個海葡萄嗰個口感咧已經係冇咩關係㗎啦。我哋咧亦都嗌咗一份主食啦，嚟試下有冇食㗎。見到佢黑麻麻咁，梗係估到係用墨魚汁啦。冇錯，就係墨魚汁炒麵啊！大甸呢個好香，咁多位好香。佢個炒麵咧炒到好有鑊氣啦，咁食落去咧會有少少嘅海鮮嘅鹹香嘅。呢一份炒麵咧，我哋所有人啊係一致讚好好食㗎。佢哋嗰啲全部都中毒太深咁樣。呢兜咧就係一定唔會出錯嘅腸仔啦。我哋仲要咗椰子海啊喎！咁呢一個價錢有蟹有蝦有得燒埋牛肉嘅話，咁我哋咧就覺得都幾值嘅。蟹肉幾多啦，燒得幾香啦。咁不過我自己咧就稍嫌有啲覺得啲蟹肉乾咗啲咁多嘅。你試下蝦先，個蝦咧勁鮮甜啦，佢個肉質好爽口啦，佢好食過嗰隻特別嘅蟹好多咯。隻蟹好食喎，隻蟹好食，好食。我理解點解佢隻蝦賣咁貴。同埋中餐呢個，佢平時係點啲啊？係喎。三萬咁筆出嚟，要3個。點解佢哋啊？呢個咧就係微微腥嘅蟹膏，係美麗嘅肉肉啊！
整體上呢個牛味係好濃啦，入口即化嘅口感嚟㗎。佢哋都要食啊！佢哋真係好好食，手都浸埋啦，手都浸埋啦。第二包好食啊！第二包好食啊！第二包好好。係咪已經滲咗鹽啦？咁依家呢，我哋就食飽飽去行街啦，繼續。咁嚟到朋友推薦嘅呢一間啦，嬰兒同埋中童嘅服飾店嘅，咁係一間唔係好貴啦，有幾多款啦，有幾大嘅嬰兒同埋中童服飾鋪嚟嘅。佢除咗有衫賣之外咧，其實仲有玩具啦，同埋入浴球咧賣嘅。咁 Q 嘅呢個，佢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入浴球。咁咧，我就過咗嚟隔離嘅雜貨鋪嘅。我無論屋企啦，定係朋友屋企都冇小朋友嘅我啦。咁我就好快去咗隔離鋪頭行街啦。發現咧呢度都幾多咧幾得意味道嘅 hand cream 嘅。行完呢兩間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過嚟對面當期繼續行街啊！哦，喺山田兩個。咁當期買嘅咁梗係大同小異噶啦。咁咧，但我睇呢個地圖咧，一度真係睇到我眼花繚亂啊！喺呢度咧係比平時行嗰啲當期咧更加容易蕩失路咯。扭蛋路嘅我覺得好可惜啊，得咁少機。為咗煮宵夜咧，咁我哋咧就嚟咗呢一間勁大間嘅伊朗超級市場，隔籬咧仲有一間幾大間嘅大數嘅，好想食呢間 taco 飯啊！呢一間咧係幾大啦，然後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啦，仲有手信集於一身嘅超級市場嚟嘅。竟然有冷藏嘅馬肉刺身啊！冒住可能會肚痛嘅風險都要買啊！咁事實上咧，冇肚痛之餘咧，雪藏嚟講，我覺得都 OK 好食噶。OK， 雙數啊，6個啊，耶！簡直係雪糕天堂啦！要癲啊！咕！依家去第二間超市啦，我哋要嚟到朋友想睇下有冇一啲其他嘅菜可以買啦，同埋亦都係本身一間好有本地感嘅超市嚟。咁呢一家真係幾 local 啦，同埋都算幾多蔬菜賣嘅超級市場嚟嘅。哦，嚟啦，立到嚟啊！我就係想要一細兜。繼續食肉啊，勁香啊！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！記得 like and share。